話說喺我哋霓虹士多入面，我哋有好多有錢嘅人，就例如 YYK 同 Amoeba 呢啲財閥，而我自己，因為太忙嘅原因，所以冇上線。唉，我真係窮到穿窿。咁我哋冇理由要落後其他人㗎嘛，即係話晒我都係最強玩家，係咪先？OK，我講笑講笑。咁所以第一步我就決定咗要起一個我好想起嘅高 farm design，同普通嘅高 farm 一樣，呢一個嘅高 farm 都係透過 farm 僵屍豬人嚟獲得黃金嘅。但係呢一個 farm 與眾不同嘅地方就係佢會噴啲南瓜頭落啲僵屍豬人度，藉此令佢哋更加嬲，要 spawn 更加多嘅僵屍豬人出嚟。嗰啲南瓜頭亦都會俾旁邊嘅 mine 卡去收集再用，而黃金則會跌落去下面嘅自動收集器。咁呢，我喺起完之後試用過呢，亦都係覺得非常好用嘅。好啦，打兩鋪皇室戰爭嘅時候呢，我就已經 AFK 咗呢段時間啦。我哋而家 check 下個 drop rate 係幾多先，我哋一齊落去望下。跟住落到嚟睇下先。哇！我哋只係掛咗4分幾鐘，但係我哋嘅 barrel 已經 fill up 咗，呢度有成10幾 stack 嘅金粒。呢個即係基本上我哋已經係攞到半 stack，即係半 stack 金磚，可能係啊，半 stack 金磚呢個合埋之後差唔多有。咁我係非常對呢個高翻嘅效率係非常滿意。我係起咗咁多個高翻之後，呢個係最中意嘅。既然我哋唔缺金，咁就梗係要去地獄挖啲肉髓，再合啲肉髓定去玩下啦。嘿，咁我哋咧成功摘完我哋嘅肉髓啦，咁我哋就嗰一堆 TNT 入面就摘咗33嚿，which 我哋運氣唔係真係咁好啦嗰日。咁另一方面咧，我都決定要用啲原骨牙去燒咗佢啦，去升呢度嚟啦，因為始終有翻套肉髓甲可以舒服啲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燒咗我哋嘅肉髓先啦。OK，我哋肉髓咧都燒好啦。咁我哋咧嘅高翻路嘅嗰啲金咧，我哋而家就將佢哋合作肉髓先。有啦，我哋嘅肉髓啊！好啦，咁我哋都要升級我哋嘅肉髓啦。咁我哋而家落去升一升先。嘿，咁轉做模板啦，唔係肉髓嚟。1件、2件、3件同4件。Let's go！我哋終於有我哋嘅肉髓甲啦。不過咧，因為點解冇成就咧？因為之前唔小心執咗 IQ 裝啦。咁我哋升埋我哋嘅工具先，我哋工具都好重要。劍啦，我哋嘅鎬，同埋我哋嘅斧。我哋留翻第一個，留翻第一個，我唔記得咗呢單啲。咁既然而家肉髓裝都有埋啦，於是我決定望一望 Ender Chest，唔望唔知，望咗簡直嚇一跳。Bro，like what the fuck？冇 spare 嘅翼嘅話，一死咗就有機會攞唔翻套裝。於是我就即刻動身去咗中界外島。嗱，我今次有 mark 低咗，不過你哋3個唔好再鬧我啦。
OK，經過咗我哋10幾分鐘嘅 N 嘅探索之後咧，我哋嘅財富成功咗增加咗，即係我哋呢度多個模板啦，跟住仲有多咗啲鐵同埋多咗啲金啦。咁另一方面咧，我哋亦都多3對 Elytra 同埋有少少 gear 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唔好 loot 晒成個 Incity，因為可能我哋嘅 member 可能仲係想去 loot 嘅，咁所以係啦，我哋就唔好將全部 Incity 都晒咁自私啦。同一時間喺 N 翻嚟之後，我俾阿 Amoeba 邀請咗去試玩新嘅 Spear，並且順便喺 Mansion 攞埋 Armor Trim。喂，又係呢個弱智梯，直接 Mindful，喂，打我！直接 Mindful。OK 垃圾，又係，有鎖鏈喎，我着鎖鏈型我啲渣啲要鎖鏈，型啲但係渣啲喎。啲風真係肯定想打啲咁2世紀風嚟㗎，你食咩啊？世紀風？即係想講中世紀啊，2世紀？中世紀哦，係咪蜘蛛 spawn 那個嚟㗎？唔會落到嚟啩？我聽好似啲槍聲啊，嘣嘣嘣啊！又有喂，又有咧，仲有鎖鏈添，仲有單斷隻喎有。嚟！有 Creeper 呢邊，哇有2隻啊！我冇啦，冇事。打乒乓波，哇！2隻。掂，OK，睇下有冇嘢先。種田喎，種田。對啊。哇！你後面。cover 反應㗎嘛。哇！我都俾佢劈咗到，黐線。地方。哇！隔離有啲不妙啊。係啊。哇！上面 creeper，走。哦。死我！喂，仆街咁多神秘網，喂，有 scanner。哇！有 TNT 啊呢個 creeper。係喎，哇！黐線呢個。好恐怖啊大佬！小心啲，唔好開個窗，爆炸。冇事，佢唔係 trap 傷，但係佢有2粒 pearl。佢係 trap 傷嚟㗎，唔係 trap 傷嚟㗎，係㗎，佢 trap 傷嚟㗎，你睇下，佢紅色㗎。係喎。你知唔知佢係 trap 傷嚟嘅？唔知嘅真係，睇唔到。你學咗樣新嘢。阿呢啊！多利，好多。哇 ！creeper，佢裡面有隻 creeper，好恐怖，2隻啊，黐你個線。creeper，呢度有第二隻 creeper 喺裏面。呢間房唔好開，好恐怖啊！呢間房。冇聽過嘅。How you know？花。好啦。做乜事啊你？拆人哋墳頭草唔係幾好玩咩？但係我都嘥咗啲時間去戳佢個 lunch。哇！睇住後面。你保我。OK，我打。嚟緊啱。打乒乓。有冇乒乓 ？Yes！哇！teamwork。調翻嘢先。teamwork。爭啲俾人當乒乓波咁打，唔係我哋打乒乓。sorry。喂地！sorry。係啊，我諗住繼續係個 position，跟住繼續向前衝咁咯。我要燒死啦！好事。我一粒心唔好打，我覺得。好似打唔打？我唔知，我見到一堆 mob 我哋未打，但係會暗房啊！哇！裡面呢間裏面，喂佢哋太高啊，入唔到。啱啊！得咯。睇佢哋殺氣啊！唔使退啊，殺氣。喂，有職業 Evoker。復啊啦，好搞掂。OK， 殺咗。喂！Humble。Amoeba 個 humble。
隨後我哋亦都各自運咗少少阿里返我哋自己嘅 base。最後我哋亦都決定進行一個小小嘅 duo，去試用埋我哋剩低未用嘅鑽石 spear，而去結束我哋今日嘅 spear 初探。On your mark, set go。係。哇！哦，喂，樣樣，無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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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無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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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呀！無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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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嗨，拜拜。喂，好無賴，Spear，喂 Spear，咩都睇唔到啊！跟佢傻㗎。哦，你個 Spear 大嚿咗啲喎，師兄。哦，咁當然就係隨住 Amoeba 嘅慘叫聲，我最後贏咗啦。即係話晒都係阿卡咩最強保鏢，係咪先？就係咁樣，我喺霓虹士多變翻做有錢人，咁即係話我終於可以開始執行我呢一個巨型嘅計劃。